歡迎繼續收睇我個 channel。咁今日要同大家介紹嘅呢隻蛙島呢，我諗都算係近期比較多人去討論啦，或者係蛙島嚟講都算係幾有驚喜嘅呢一隻。因為呢一隻本身錶係一個特別版啦，所以佢又會有翻一個皮套去裝住成隻錶嘅。本身隻錶呢就唔係話跟一個傳統嘅錶盒嘅，而係呢一個皮套呢裝住咗隻錶啦，同埋一啲配件啊、保養卡咁樣嘅。而今日嘅主角呢，蛙島 Captain Cook Over Pro 啦。咁而點解叫 Over Pro 呢？其實就係 Well Timer 嘅意思嘅啫，只不過係以前叫落 Over Pro，咁佢呢一隻復刻呢都叫翻做一個 Over Pro 嘅名啦。咁1962年嘅時候，蛙島啱啱推出 Captain Cook 呢，其實就係紀念一個非常出名嘅英國嘅航海家啦、探險家啦。係去到2017年嘅時候呢，佢哋先將 Captain Cook 呢個系列呢重新去推出翻嘅。自此之後呢，就成為咗一個非常之出名啊、非常之有人氣嘅一個系列啦。我自己都買咗隻青銅嘅版本嘅。而呢一隻嘅話呢，亦都係復刻翻當年60年代所推出嘅一個款式啦，算係都幾完美嘅一個復刻嘅，用翻一個37mm細標徑嘅一個錶殼啦。咁當然今時今日亦都會換晒一個藍寶石嘅玻璃啦，咁亦都用咗一個陶瓷嘅圈去做啦。唯一嗰個同以前嗰個分別呢，佢就係日期嗰個位呢，就冇咗一個放大鏡功能嘅。咁以前就有一個放大鏡啦。咁呢一隻錶整體呢，喺現場睇其實就非常之閃、非常之耀眼嘅。咁就因為有一個銀面到黑面嘅一個漸變色啦、放射紋啦，加埋一個陶瓷圈啦，所有嘢都好反光、好閃、好靈嘅。你會見到，亦都有翻 Captain Cook 好出名嗰個好突嗰個藍寶石錶面啦，同打斜落去嗰個錶圈呢，形成一個好特別嘅一個視覺對比嘅。而頭先都講過啦，日期嗰度就拎走咗嗰個放大鏡功能。咁你會見到啲小時嗰個刻度呢，亦都係一個好有特色嘅，跟翻以前60年代嗰個樣啦，有別於平時嗰個 Captain Cook 嘅。咁你會見到每一個小時嘅刻度呢，其實都好多切割喺入邊，成隻錶其實就好有60年代嗰個風味嘅。而12點鐘位置呢，亦都保留翻蛙島識得轉嗰個矛啦，好識力除嘅。咁留意翻呢一隻錶呢，就唔係咩特別嘅複雜功能嘅，佢都係一個基本嘅3針啦，純粹係靠自己扭個外圈呢，去閲讀到唔同城市嗰個時間嘅啫。當你以為前邊好有驚喜嘅時候呢，後邊一樣咁有驚喜，就配上咗一個手上鏈嘅 R862機芯。咁我諗近期蛙島都好少出手上鏈嘅機芯，仲要有一個透底俾你睇到啦。大家有所不知呢，原來呢一個機芯呢係由 Swatch Group 呢 Powermatic 好出名呢個機芯啦 Powermatic 去演變成為一個手上鏈嘅一個版本嘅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如果玩錶嘅朋友呢，一定會中意手上鏈多啲嘅。因為你可以好清楚睇到成個機芯個佈局啊、齒輪個擺位啊，就唔似得自動機芯咁有個擺陀阻住你成個視覺咯。如果大家有留意翻 Powermatic 嗰個，其實就好大個陀啦，同埋其實就冇乜嘢睇嘅。而手上鏈嘅一個特色，當然就係你上鏈嘅時候呢，就會見到啲齒輪喺度喐啦，嗰個互動感呢，自動錶係唔會俾到呢個感覺你嘅。同埋大家呢，唔好忘記呢隻錶呢，就唔係話貴過本身嗰個 Captain Cook 好多嘅啫。咁但係有翻一個透底俾你啦，同埋一個咁特別嘅一個機芯。咁呢個機芯個佈局，我覺得都唔差啦。做晒可見嘅地方，其實都做咗日內瓦波紋嗰個打磨啦。而所有嘅螺絲呢，你會見到都做晒藍鋼嘅一個處理嘅。咁以咁細隻錶呢，做到80小時嘅動力儲備呢，我覺得完全都冇投訴嘅呢一個價錢。本身隻錶就跟咗一個皮帶啦，加咗一個針扣啦，鋼嘅針扣啦，一個皮帶啦。平時 Captain Cook 嗰個款式都係呢個皮帶嘅。咁另外就跟多咗一條好有60年代風味嘅，好似原本嗰個款都係跟咗呢條帶嘅。咁佢亦都復刻翻啦，好精美嘅一個鏈帶啦。而喺鋪頭拍嘅好處，當然就係即場可以攞到其他錶嚟做一個比較啦，亦都攞翻一隻復刻嘅款式啦。兩隻錶其實都係37mm嘅，咁我會稱之為右邊嗰隻呢，就比較接近普通版嘅 Captain Cook 啦。你會見到嗰個小時嘅刻度呢，完全係唔同嘅，新嗰隻特別版啦。
咁紋面亦都做得好靚啦，亦都有翻一個世界時區嘅陶瓷圈啦。而錶底方面當然亦都係重頭戲啦。平時嘅 Captain Cook 多數都唔係透底噶啦，亦都係自動嘅機芯啦。咁而呢一隻嘅 Overpool 呢，就用咗一隻手上鏈嘅機芯，仲要有翻一個透底俾你嘅。頭先都講過啦，咁個價錢方面大家都非常之關心啦。咁就18,400蚊葡紙嘅，咁大家可以計翻港幣個價錢啦。呢隻錶呢，其實就限量1962隻嘅，紀念翻1962年推出 Captain Cook 啦。咁我見呢，其實嗰個 number 呢都出到唔少㗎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呢，我諗都要把握時間，因為我諗剩低嘅數量都唔係好多。咁今日嘅片就去到呢一度先啦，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